仲有呢一空啊，呢一空靚唔靚啊？嚇，呢一空都好靚啊，係啊，嚇，呢度仲有一空啊，嚇，行埋啲，係咪啊？呢空都好靚啊，係啊，啲空咧慢慢都凋謝咗啦，係啊，呢空都好靚啊，係啊，嗱呢個啦，呢個啦，係啊，好啦，嚟啊，好啦，咁啊大家都真係希望真係見到啲百合花啦，因為佢太多冧啦，咁都真係好靚啦，係咪先？咁每個人嘅心機都唔同啦，係啊，咁啊都整得好靚啊，係咪先啊？咁啊都真係有機會又過嚟日本和歌山探我啦，咁啊我呢度都係經營嘅，又執照又成啦，係咪先？咁大家嚟到啊嚇，成10個人都得啊，因為2間屋好大間啊，幾千尺啊，2間啊，一間都4000尺，2間啊加埋都成8000尺屋，大把地方啊，係啊，所以有機會又過嚟行下啦，過嚟住翻幾晚啦，咁嗱呢啲全部呢啲花係嘛？啲花咁真係太靚啦，係咪先？咁平平淡淡啦，我哋過住嘅生活就係雖然最主要大家最主要係身體健康，其實依家食嘢食唔到幾多啦，係咪先？咁呢啲花咧係可以咁講啦，係我自己用咗5年嘅時間啦，即係打造一個幾千尺嘅花園。咁真係好心機啦，嘢係治癒咗我嘅更年期啦。咁大家女人都幾廿歲啦，係咪先？就係更年期係一個女人非常之即係好人生嘅轉折點啊，轉捩點啊，即係人生嘅一個過程嘅最難。喺我個人啦，即係如果冇呢個花園即係可能我都會入咗醫院啦。係啊，真係㗎！我覺得呢個花園救咗我啊，真係真係令到我自己有個機會咧喺呢度啦，係嘛？係啊，所以大家都珍惜啦，生命同健康好重要嘅。好啦，多謝。